根據一項非正式嘅統計，香港現時有90%嘅青少年女性都想成為韓國女生，好似係，雖然我都係。為咗可以滿足咁多位 BB 豬嘅需要，所以我會拍好多集嘅我要做韓妹，希望大家睇到大結局嘅時候呢，都似返個韓妹啦。呢個女仔叫做康雍基，佢係一個韓國淡妝嘅女 model，但係佢個妝呢係非常之有韓味㗎。點解呢？因為佢包含咗一個의정嘅元素，而의정呢即係念讚嘅意思。通常佢哋嘅臥蠶比較大啦，同埋條眼線好韓嘅。韓妹，韓妹，點樣啊？喂，咦，咁蒙嘅？喂，對焦啊，大佬，係咪咁啊？支 Revlon 嘅唇膏呢係隻色勁靚，因為我之前見佢好平啊，喺莎莎買。咁但係我用完就發覺佢乾咗少少咯，不過我都係好中意用佢㗎。
真係唔知點解近年啲韓妹係勁中意戴呢啲反邊嘅棒球帽，但係我一收到嘅時候呢，佢呢啲白色嘅牙位呢係勁透㗎，我要揾啲塗改液去塗翻先至會有咁嘅效果。仲有呢，佢嗰個 cap 嗰個舌個位呢太長啦，搞到勁奇怪咯，所以我未戴過出街㗎。呢頂帽就真係100% made in Korea 啦，其實係一間香港嘅代購店，係代購韓國嘅網店，係啦。咁佢除咗入邊反咗出嚟呢，見到條白邊呢，其實我係好中意呢頂帽㗎。韓妹襯 NB 呢女生平衡呢，真係笑到我反肚啊！因為呢，佢反轉後邊呢係有合格證嘅，咁當然唔係我買㗎啦，係啱啱嗰頂黑色嘅棒球帽，咁佢都係俾埋我嘅，我自己揀嘅。咁但係其實，唉，真係太好笑啦！後邊有合格證啦。入邊呢，仲要好貼心咁樣俾咗一啲溫馨提示啊，又俾啲有合格證嗰啲咯。咁一睇就知係 Made in China 㗎啦，同埋佢啲做工都幾差下。其實呢，我拍完條片之後就掉咗啦，唔好介意我啊。